大家好，又係我雞腿貓啊！話說我早兩日喺北角渣華道街市對面啊，見到有一間新開嘅點心店。喺我好奇心驅使之下呢，就睇下佢哋點心係咩價錢，有咩款式啦。喺門內邊，我哋已經見到點心嘅餐單，列晒所有佢哋點心嘅款式同埋價錢。見到佢哋原來做緊優惠喎，星期一至五免茶位，而星期六日假期嚟食嘅話呢，每人就3蚊茶位。嗱，仲要講明啊，全日係免收加一服務費嘅喎。仲有佢哋早茶、午茶、下午茶都有套餐優惠嘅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，同埋撳埋鐘仔搶先看。去呢間點心店呢，其實都好簡單嘅。北角港鐵站 A1 出口向左手邊行，過埋呢條馬路一直向前行呢，冇幾耐會見到啊日本城啊71咁樣嘅。再隔多2-3個鋪位呢，就係呢一間點心店啦。我哋今次入到嚟點心店呢，就坐佢哋4人卡位。咁有個紅色牌仔就話呢4人座位嚟嘅，繁忙時間呢係需要搭台嘅。呢張墊台紙呢，同時都係點心店嘅價目表。價目表上面呢，就寫住啊，全日免收加1，新鮮製造，質量保證，歡迎外賣。嗱，佢有張點心紙啊，俾你剔啊想食嘅點心。不過呢張點心紙呢，就冇價錢嘅。如果你想知道嗰款點心嘅價錢呢，你就需要睇翻我張價目表啊。我自己點餐嘅時候都覺得好唔方便。咁我喺芸芸咁多嘅點心裏邊就揀咗個別幾款去試下。嗱，茶方面呢都有得揀嘅，普洱香片壽眉鐵觀音，我哋今次揀咗香片。冇幾耐職員就會俾2包嘅香片茶包我哋，同埋一壺裝住滾水嘅橙色保溫壺啊，俾我哋自己搞掂。點心店所選用嘅餐具睇落都有啲心思嘅，見佢全部統一呢，用晒公雞碗啊、公雞碟咁樣嘅。我哋大概等咗10分鐘左右，店員就先嚟咗呢5款嘅點心，全部都出晒煙，熱辣辣咁樣嘅。首先就講下呢款懷舊鮮蝦餃，蝦餃都幾大嚿，不過呢要10蚊一件啊。換言之，你嗌4件啊，已經成40蚊噶啦。蝦餃裏邊嘅餡料，我哋會見到一嚿嚿嘅蝦肉，味道老實講係唔錯嘅。另一款點心叫做松露野菌餃，隻餃都幾大嚿，見到裏面嘅餡料都係菇菌為主，不過我哋食嘅時候都唔係好感覺到有松露嘅味道。另一款點心同樣都係9蚊隻嘅香西素翅鮮肉餃，呢一款餃嘅大細同頭先松露野菌餃都差唔多，裏邊嘅餡料我哋好明顯見到有素翅同埋好大嚿嘅鮮肉餡。味道方面就不過不失。然後就係8蚊一個嘅蜜汁叉燒包，打開呢個叉燒包就見到裏邊嘅餡料就係咁啦。味道方面老實講真係冇咩特別。依家眼前見到係8蚊一個嘅潮州蒸粉果，雖然佢哋呢度嘅點心大多數都有張紙包住個底，但係張紙嘅作用我覺得係冇咩用嘅。好似我哋夾呢個潮州蒸粉果為例，嗱，一夾就散晒出嚟嘅，變咗食嘅時候都好論盡同埋好尷尬嘅。唔知點樣入手。喺我哋食緊第一輪點心嘅時候，店員就上埋剩低嘅點心啦。首先就睇下山竹牛肉球，店員喺上山竹牛肉球嘅時候都會詢問我哋需唔需要落埋喼汁。嗱，牛肉球加咗喼汁之後呢，味道係一定好味咗嘅。不過同出邊食到嘅山竹牛肉球味道就唔大分別。然後呢款就係8蚊雞嘅順德鯪魚球，鯪魚球嘅 size 同頭先山竹牛肉球都差唔多。嗱，我食落去都會感受到鯪魚肉嘅味道，呢款點心都可以嘅。接住落嚟嘅點心叫做蟹子滑燒賣，9蚊一件。佢哋嘅燒賣唔稱得上話好食，但係叫做見得人咁樣咯。呢款同樣都係9蚊嘅臘味糯米包，就咁睇都幾大個。打開裏面嘅餡料有臘味碎啊、糯米咁樣。依家天氣食呢都幾暖肚。另一款又係用咗糯米嘅點心，叫做蔥油糯米卷。呢度一件要8蚊，賣相同埋味道都係冇特別嘅。另外我仲喺餐牌上面見到3款必吃類嘅食品，咁呢3款我都嗌晒嚟試。首先就嚟咗呢款一試難忘胡椒餅，一份2件18蚊。佢哋嘅胡椒餅就細細件，打開會見到裏邊嘅餡仲係熱辣辣嘅，而味道方面就一定唔係佢所講啊一試難忘咁好味。鳳尾蝦多士都係佢哋必吃類點心。一份2件22蚊，望落去賣相都吸引。見呢個多士面上面都有隻蝦，同埋滲咗啲芝麻喺上面。
食落去口感都好鬆軟嘅。我自己覺得唔需要點沙律醬，直接去食呢個蝦多士已經夠晒味噶啦。最後一款必吃類點心叫做香煎黑椒牛脷包，一份2件15蚊。外表睇落呢煎得幾靚嘅，裏邊嘅餡料我哋會見到幾塊仔嘅牛脷，不過味道方面就有啲失望啦。畢竟佢將呢款牛脷包就歸類喺必吃類嘅點心，自然我就會覺得佢係好食嘅一個點心，但係味道方面真係一般。最後我仲叫咗甜點，佢哋甜點一共有4款選擇，我就叫咗千層薑汁糕。咁呢度一件呢就8蚊，薑味好重，但係值唔值8蚊就見仁見智啦。最後我哋2個人一共叫咗14款嘅點心，所有嘢加埋就係要俾149蚊。如果你想食得抵啲，除咗係星期1至5過嚟食之外，你可以早茶、午茶或者下午茶過嚟食㗎，因為佢有啲唔同嘅套餐優惠嘅。喺網上面我都見到唔少人討論緊呢一間新開嘅點心店，部分嘅留言我自己係好認同嘅。咁希望點心店方面呢，睇到呢啲留言會改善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